美得神區主大家跟聽貓一起練日文，今日咧要睇嘅新聞咧就係、是、大家可能都睇過或者聽過㗎啦，嗯，因為都幾大件事嘅，就係、是、呢：呢個日本決定咧將二十歲先成為成人呢件事咧改成呢，十八歲呢，就已經係成人嘅。咁、嗯、啊香港可能我哋覺得冇乜嘢呢，因為不嬲十八歲就可以攞呢個成人身份證啦。咁但係喺日本呢，一路一路以嚟呢，都係二十歲嘅。誒咁亦都大家有聽過成人式啦，咁成人式呢，亦都係二十歲先舉行嘅。

20歳以上です。しかし法律が変わって今年4月から成人は18歳以上になります。140年ぐらい前に20歳以上と決まってから初めて成人の年齢が変わります。4月からは 18歳になったら親の許可がなくても銀行などでお金を借りたりクレジットカードを作ったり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す。10年使うことができるパスポートを取ることや日本と外国の国籍を持っている人がどちらかの国籍を選ぶことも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す。しかし、お酒を飲むことやタバコを吸うこと、 競馬などにお金をかけることができるのは今と同じ20歳以上です。成人の年齢が下がると若い人がお金の犯罪の被害に遭う心配などがあります。被害に遭わないようにみんながしっかり考えることが必要です。 系啦，咁唔、嗯、知大家對於呢個二十歲轉成個歲呢個十八歲咧，就已經叫做成人有，有啲咩睇法咧？同埋大家覺得啊，成人咗之後係咪特別有唔同嘅咧？咁、嗯、啊、嗯，因為我已經距離成人咗誒、嗯、都一段時間啦，咁 <laughs>、嗯、所以咧就冇乜。 特別嘅記憶啊，即係嗰時有冇啊？好似攞成人身份證又好開心咧咁樣，又好似冇乜特別喎、啊。大家唔知又係點樣嘅咧？咁好啦，我哋咧就講翻呢一個新聞啦。咁咧佢就講咗咧，誒、呃、成人之後咧可以誒、呃、做啲乜嘢啊，諸如此類嘅。咁我哋就逐句睇下啦。四月から18歳以上が成人になる。 係第一句啦，第一句四月啦，四月開始啦，十八歲咧及以上嘅人咧將成為成年人咁樣嘅意思嘅即係變成啦，成為嘅意思。成成意思日本嘅話，依法律嘅意思係二十歲以上。咁喺日本嘅而家咧，法律嚟講咧。

咁咧，呢個成年人呢，叫做二十歲先成年人呢件事係幾時被決定嘅呢？就喺一百四十年左右啦，高麗爾左右啦。之前即係一百四十年前呢，已經決定咗呢件事嘅啦。哇，都好耐喎。咁 <laughs> 呢，然後呢，夏茲咩爹咧，卡納夏茲咩爹咧，從嗰件事之後，而家係啦，而家呢個狀況呢，就改變咗啦。呢、这個成人嘅年齡呢，就改變咗嘅意思。四月卡拉話。 18歳になったら、親の許可がなくても、銀行などでお金を借りたり、クレジットカードを作ったり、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す。 係咁，成人之後啲咩改變呢？就係、是、從四月開始啦。當你年滿咗十八歲嘅話呢，你就可以呢，未經父母許可嘅情況之下呢，喺銀行借錢啦，或者係申請呢個嘅信用卡嘅。哦，咁呢個應該就係大家成人之後最大嘅分別，就唔需要再監護人嘅許可啊。咁啊，可能有啲人好，有啲人唔好啦。因為如果你控制唔到，跟住不斷咁樣碌卡就好大件事噶啦嘛。咁咧講翻呢個新聞啦 g u l 多卡多

外国の国籍を持っている人がどちらかの国籍を選ぶことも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す。はい、今日は早いです。はい、今日は早いです。早いで

今と同じ20歳以上です。 系咁，Scast 又見到嗰、那個，但係啦，但係啲乜嘢咧？就係同而家一樣咧，要咧二十歲嘅時候咧，你先至可以飲酒咧、吸煙咧，同埋去賽馬投注呢個賽馬嘅係啦。咁喺呢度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即係咧成年咗之後咧，可能香港譬如你誒十八歲就可以入投注站咁樣噶嘛。咁咧，但係日本佢就算而家改咗例咧，都要咧係二十歲之後咧，你先可以飲酒同埋賭馬嘅。

犯罪啊，或者做其他唔好嘅事情嘅。被害に遭わないように、みんながしっかり考えることが必要です。系咁呢度见到 y o n 啦，就系为咗啲乜乜乜呢？咁咧就系为咗避免受到呢个伤害啊、被害呢。咁呢，大家呢，需要好好慎重咁样考虑呢，就系、是、非常之重要嘅必要咁样嘅意思啦。 係咁咧，hey, 以上就我今日要分享嘅文章啦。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咁我覺得今日嘅文呢，相對上比較長啲啦，同埋資訊都多啲嘅，係啦。咁但係用嘅 grammar 呢，都唔係太難嘅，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呢每一日嘅新聞呢，大概係用啲咩文法嘅？咁我覺得今日。 都用咗几多下嘅系啦，大家可以有兴趣咧，再重睇翻呢篇文章几次嘅。另外咧，亦都可以跟读咧，做下呢个 shadowing 咧，咁对呢个绘画训练都有啲帮助嘅。吓咁，希望我嘅每日一篇日本新闻有帮助到大家啦。如果你知道我嘅影片咧，记得帮我订阅、赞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听日再见啦 c h e e 拜拜。<noise>